乜嘢？拍攝怪談，我唔係要證明世界上有鬼，反而我係想話，其實我哋做人係唔係需要怕鬼呢？所以怪談攝製隊嘅工作人員成日都話，講鬼故唔係我哋首要嘅工作，撩事鬥非先係我哋嘅任務，而最重要嘅係你夠唔夠膽撩佢哋啫。留人話歸路。你哋聽唔聽到女人唱歌啊？我都話唔玩㗎啦！今個旅程，我哋怪談攝製隊會去到泰國、越南同馬來西亞，闖入東南亞一啲經常同鬼打交道嘅民族。當中，我哋亦會以非常嘅手法同埋態度，近距離咁接觸到靈體。越南係一個比較封閉嘅國家，即使當地嘅人相信鬼神，但都係唔能夠四處張揚。雖然越南唔係好多華人，但自古都受到中國傳統文化嘅影響，所以唔少儀式習俗幾乎同中國傳統相當近似，甚至一啲將近失傳嘅古老儀式，喺越南一啲山區嘅民族仍然繼續奉行。佢呢一個地方咧，嗱，仲保留咗好多傳統性嘅嘢嘅，喺越南呢度先有嘅。咁我哋中國咧，以前咧，譬如咧，你個水叫祭幽，即係我哋好似7月14咁。但係佢就唔係指定個節日喎。咁佢做一個祭幽，就俾一啲百家姓啊，或者無主孤魂啊，同佢哋做一啲嘢咧，就等佢能夠超度啊、施食啊咁，亦都同佢哋做祈福喎，呢即係洋人做祈福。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佢哋做法都仲係保留咗以前嗰個傳統性啦。咁啊點樣咧？用血祭。喺1817年嘅時候，呢條村嘅村民曾經以河為生，但係後來就被逼遷，要去到陸上生活。當時佢哋為咗祈求上天，俾佢哋永遠可以佔有呢個土地，好好地落地生根，所以就開始舉行呢個萬人血祭法事，希望獻上佢哋寶貴嘅財產，活生生嘅牲口，而令神明保佑佢哋。喺呢個萬人血祭嘅現場，喺當地係非常盛大嘅法事，會連續舉行5日4夜。萬人係指村民會先召喚各位祖先嚟到法事現場，而血祭就係指宰殺大量畜口，以鮮血去祭祀祖先同各方孤魂，希望得到佢哋嘅保佑。以鮮血嚟祭祀，喺從前嘅原始社會，可以話係相當普遍嘅儀式。古時嘅巫師認為，每個死去嘅人都會有一股怨念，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妒忌仍然在生嘅人。所以傳說認為，每逢鬼節或者嚴重嘅天災人禍，村民都會殺生，以血作為驅邪祭祀用途。據講，幾百年前，村民更加會用人嚟做祭品，佢哋會先將呢一個活祭品倒吊喺高架之上，然後斬去佢哋嘅頭，再將屍體繞村行一圈，透過鮮血去進行祭祀驅邪。後來漸漸改為以畜口作為祭品。
為求自身平安，就要犧牲畜口嚟作祭祀。對當地村民嚟講係理所當然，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就不免覺得過於殘忍。怪談攝製隊馬不停蹄，繼續向越南市中心進發，搜羅當地更多奇事懸案。當中繁華都市嘅背後，依然隱藏住一個個令人不解心寒嘅故事。以往嘅越南對於鬼神之說比較忌諱。一般人喺處理親友喪事嘅時候，都只會做一啲簡單嘅宗教儀式，藉此超度亡靈，希望佢早日安息投胎轉世。呢日我哋怪談攝製隊就嚟到越南市內一間殯儀館，我哋見到嘅係死者嘅家屬同先人一同喺靈堂食飯，以作送先人最後一程，令先人可以安息。但係隨住近年當地政策逐步開放，殯儀行業亦開始提供形形色色嘅新服務，其中有一種類似我哋中國問米嘅儀式，最近就喺當地大為流行。唔少意外死亡嘅人，由於突然離世，死前未能留下遺言跟最愛道別，呢啲枉死之魂往往會被視為冤氣太重，難以投胎。一般人對死亡相當忌諱，但係當死者係自己最親近嘅人，往往可以打破恐懼嘅枷鎖。殯儀館嘅工作人員將每具屍體亦視作自己親人咁照顧清洗。佢哋表示，諗到每一個人當化作灰塵前嘅一刻，竟然係有一個陌路人為自己作最後嘅全身清洗，不禁感到唏噓無奈。曾經有越南殯儀館嘅工作人員同我哋講，感覺到鬼魂流連喺死亡現場，因而令到佢哋嘅家屬擔心自己突然逝世嘅親人未能交代遺言，所以就請問米師請亡魂上身交代遺願。喺機緣巧合之下，我哋怪談攝製隊獲准參加當日一個喪禮。師傅，呢度就係一個即係越南人嘅喪禮，佢哋而家正在準備喺度問米嘅，我哋可以入去睇下。好啊，師傅，咁行啦。呢一個招魂儀式同中國嘅問米非常相似，都係要先請家屬上香，再由擁有靈力嘅法師請亡靈直接附身。師傅係咪到咗啦？應該係到咗啦。佢而家喺度睇緊附近嘅環境咧，好生疏咁樣，上翻陽間咁樣。
講緊越南話，問佢仔，即係仲有咩位置你要？停機，唔係，佢而家上咗，佢控制唔到啊，控制唔到啊。Tôi làm nha. Cô đã không được này. Chứ không học tập gì đâu con. Con cần gì chứ. Không mà đi không. Cái nào. Cái giờ con. Nói giờ con đừng phá hoại. Con cái thanh thản ra đi, vợ con nội bà nội bà chứ con kêu gì điện nội bà佢肚餓，佢食嘢佢。Trời ơi, không mọi chuyện qua rồi. Giờ anh đừng có vợ con đi mà. Bà mẹ đến đây là muốn hỏi đi con. Đặt cho con tên con của con đó.佢有咩想做，同我哋爸阿媽講，等佢幫佢了咗佢個心事。佢老婆佢話你從最衰都係嚟我娶咗你之後咧，就冇一日好日子過嘅，搞到咁樣，而家就死到好難睇，就講難咯。Bà mẹ đến đây là muốn hỏi đi con. Đặt cho con tên con của con á. Con của con tên Sướng. Thời gian nó khổ rồi. Vì mẹ nó tiền cà bạc không. 生前同我老婆一齊嗰時候，sống đẹp hay sống gì thế? Cà bạc. 哦， Giờ là nợ của anh. 佢想娶個老婆啊，喺下面娶佢。佢老婆大肚坐喺度想娶老婆，即係想佢老婆落去。佢話想喺係佢想下面娶個老婆，想娶多個老婆先。話佢老婆生前對佢唔好，而家落咗下佢討厭啊，而家係想喺下面娶個老婆。Ai vừa lòng em. Bạn, để em má.做咩事啊佢啊？Nó là cái thằng Phan á. 快啲幫手！大家你跟住去，幫手，智仔，埋嚟幫手，快啲埋嚟，幫手叫，捏住佢嘴，捏住佢嘴，捏住佢嘴啊！捏住佢嘴，你驚咩啫？係，你想將佢打死？講，大氣威力，直佢！好，快走，好啊！過嚟先，俾人睇住佢哋，我哋上壇嗰度做嘢，快啲！常言道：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諗唔到人嘅貪念喺死之後依然會延續落去。人見低流，鬼見伏地；人見低流，鬼見伏地。塵歸塵，土歸土，人鬼殊途，從去。
好得啦，而家冇事噶啦嚇，但係你坐埋先，坐下先，同佢一齊坐埋先。我想問頭先佢無端端點解會走埋去扯佢頭髮咧？我睇咧就應該係點樣，我都冇感覺，初期我唔知嘅，但我發覺佢話扯佢頭髮嘅時候，佢走翻去咧，應該佢話想娶佢做老婆啊嘛，睇佢樣啊，咁佢一定攞佢一啲嘢，好似我哋人間啊做和合咁樣啊，攞頭髮指甲攞去塞落去做落去，又想帶佢走啊，個情就咁樣啊，所以係好危險啊！頭先啱你做咗個儀式其實我做咧，即係講俾佢聽人鬼殊途嘢，清清楚楚啊！你去咗你就去啦，唔好再喺度啦，咁啊所以趕佢走啦。師傅話，一般嘅亡魂多數會以報夢嘅方法傳達自己嘅意願，特別去做一啲招魂附身嘅問米法事，其實只會令到亡靈留戀人世，更加痛苦。問米係有一定嘅危險性，因為你唔知道召喚嘅究竟係咪真係自己嘅親人。我哋怪談攝製隊為咗更加接近死亡真相，揭開死亡背後嘅神秘面紗，我哋決定不惜長途跋涉，深入山區。越南有好多隱世高人。喺距離胡志明市5小時車程嘅越南北部，就有一位女士擁有非常神奇嘅通靈能力。據知喺3年前，呢一位高人曾經患上怪病，全身癱瘓。喺彌留之際，佢忽然見到已經死去嘅丈夫，仲有能力同對方溝通。自此之後，佢就開始慢慢康復，更可以自由咁請到亡魂上身。阿嫂。哎呀，你好啊，嫂。好啊。係呢係兩個我哋兩個主持啊，仲有我哋攝製隊啊，嗱個個慕名嚟睇下你點樣。係啦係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入去啦，入去啦。據仙姑所講，每日都會有唔同人士遠道而嚟，目的只係為咗同生死相隔嘅先人作最後道別。你要冇上嚟，邊個打你得你好呀？人哋唔識你，叫廟到見你好好嘛？據師傅所講，通靈術有分2種，一種係後天修煉得嚟，而另一種就係突如其來嘅超能力。能夠擁有呢一種法力嘅人，通常喺命格上會有一個大劫，過到嘅話，好多時會得到一種超乎常人嘅能力。喺幾年前，我哥哥因為腦癌去世，好突然咁離開咗我。喺佢臨走嘅一刻，我唔喺佢身邊，未能見到佢最後一面，令我咁多年都好耿耿於懷。哥哥陳明信，我係阿妹啊！快啲翻嚟！我係陳曉華啊！我嚟到越南揾你翻嚟啊！叫你翻嚟咧，我有事問你，同你講。你快啲翻嚟啊！我想同你講下嘢啊！快啲嚟！
乜事啊？我頭仲痛唔痛啊？我好痛啊！咩做癌啊？對唔住，我要攞你睇你㗎。你都冇睇我，你點啊？冇事同我講啊！你仲有一陣先走㗎。係啊，哥哥對唔住。翻嚟玩咪先。唔喺度，我坐得好辛苦。得啦，唔行啦，得啦。我坐得好辛苦，哥哥點解你要咁做？哥哥以為我錫你，你聽哥哥講。掛住你，我真係好掛住你啊！我真係好掛住你啊！你聽哥哥講，你聽為哥哥講。你呢個朋友嚟嘅，我有應承你，我有朋友嚟嘅，我問你點解？點解咁啦？你話你同我知啦，點解咁？你唔中意同你玩？知唔知我撐得好辛苦？我知啊，哥哥好知你嘅，你唔好為你爸媽吧。會唔會我想哥哥？冇藥醫啊！呢度冇藥醫啊！我知你好辛苦啊！我知。我唔會啊！第二晚哥哥跟你講俾你聽嚟，我哋咧。仙姑話：生有時，死有時。當在生嘅人放低執着，先人先至可以永遠活喺我哋嘅心中。拜拜。阿偉啊，有冇人見啊？冇喎。頭先我明明見佢，話佢跟住一齊行。我明明見佢跟住佢前面。我冇見到。你過去啦。揾到阿 Victor 未啊？即係仔。未啊未啊！如果你哋見到佢，打下我。我緊電單車落嚟啊！手緊電單車。話頭先啊，阿長哥喺呢度買飯翻嚟，都睇唔到。佢哋揾緊未啊？揾緊未啊？揾唔揾到啊？落嚟嗰陣時分散喺山度，大家揾一揾，嗌一嗌佢啊！上邊。喂！Rachel！你睇住唔好走晒啊嘛，又唔見一個啊！講俾你聽嚇。知道。逐個揾咁咪夠煩你。做咩跟我哋上嘛？係打我跟我哋上啊！但係呢條路冇啊。我掛頭廿個碼啊！我見你哋係排 sale。做咩我自己打電話啊？我唔知啊，冇啊。呢度收唔到電話。係啊，我都。喂，嗰度，呢度。喂，邊度？阿嫂，幫我做啲嘢我哋。哎，入嚟咪，俾人幫佢扶先啦。係，你影住啦，抬住佢先啦。使唔使整啊？揾個地方擺低佢先。啊，叫佢翻嚟啊！嚟，好。哎呀，好啦，我翻嚟啦。做咩事咁啊？啊，聽講。邊個？唔好。係嘛？我隻腳好痛！隻腳好痛！嚟俾人抬住佢，抬咗翻去。我隻腳都好痛！翻間度先，俾人鬥啊！翻間度先，翻間度先，抱住，俾人抱住。翻間度，有冇人幫手？幫手，男嘅幫手。啲男嘅幫手鬥，俾多個人。夠力啊！佢一個人夠力嘅，幫手夠唔夠？夠未？好痛啊！師傅，師
有新香啊？點新香啊？有新香有咩鬼？新香係咪有大嘅緣啦，有緣啦。有時我諗到啦，我諗到啊！三唔四啊我見我諗到有嘢大嘅嘢啦。你點我點受到？佢話你一定會去痛。佢係咪跌出喎？哦。喂，阿佬咧啲藥咧，攞藥嚟，攞啲藥。係。切！快啦，一面事。人傑低頭，鬼傑伏地。切頓。師傅話，由於我啱啱同靈界接觸過，較容易俾三昧乘虛而入，所以幫我做法事封身。有人話貪婪係人類嘅天性，亦同時助長迷信。如果求神拜佛已經達唔到要求，貪念就會推動你去尋求更快、更靈驗嘅方式。無盡慾望只會變本加厲，拜神唔靈嘅就會去求鬼，拜陰神、求鬼仔都已經唔係新鮮事。而喺越南就有消息透露，位於胡志明市近郊有一個少女嘅墳墓，吸引咗好多村民嚟到拜祭。起初村民都以為係先人親友，其後先知原來呢班有心人係向呢個女鬼求財問事，據講非常靈驗，所以我哋怪談攝製隊馬上出發尋訪呢位招財女鬼。攝製隊由胡志明市出發，坐咗3個鐘頭車，去到一條河邊，再轉1個鐘頭船先到。你好，我麻煩你啊，麻煩你好。今日帶你過去啊睇嗰間鬼屋嘅。哦。一個女仔15歲嗰陣時啊，即係俾個男仔呃咗。咁樣佢喺嗰間屋度自殺死咗，係好靈嘅。咁有啲咩事發生啊？啲人點解話佢係鬼？啲人知道佢係咁樣枉死啊，咁樣啲人走嚟求個我哋叫做命運啦。哦，呢死咗仲調翻轉落去問佢啲嘢添。哦。咁樣嗰啲通常紅嗰啲啊，佢通常佢都係幫嘅。好，而家佢帶我哋入去嗰度嗰個死咗嗰個女仔咯。即係淨係佢先至帶得到嘅。係啊。當地嘅一位村民透露，因為好多人入嚟唔單止係求財，有部分係受到家庭暴力虐待，或者俾男朋友欺騙嘅女仔嚟呢度要求女鬼幫忙。據講，女鬼曾經依附求拜者返去揾傷害過佢嘅男仔報仇，所以過往有無數女士深夜嚟送上祭品答謝女鬼。飲酒啊！師傅冇事啊？間屋係自殺式。我哋而家帶阿 Yuli 入去通靈咯。右向上。你敢唔敢俾呢個女子上身？通常佢就好中意係上呢個女子身嘅。
而家又唔見咗啦，呢度就喺個頭髮嗰度。但正話好熱啊，呢度位好熱啊，一陣間又縮下，一陣熱，唔係師傅啦咧。嗱，你試下慢慢起身咧，擰轉面咧，揾個背脊向住嗰個墳地嗰度啊，然後個面向翻嚟前面，就係擰轉面。而家你試下，調轉左隻，慢慢起身啊，但係冇呢個位置啊，慢慢起身，擰轉個身嘅，啊，背向個鼻嗰度係度，啊，調轉啦。坐翻喺度，坐翻落嚟，坐翻落嚟。係咪人聲嚟㗎？啱啱喺左手邊，不過好似遠處喎。覆我機，覆我機。講嘢，俾人真係要睇睇喂，睇睇佢冇咗反應喎，咦？而家唔見咗啦呢度，就喺度睇整落嚟，攞開啲佢我奶落。攞啲水俾我，攞水嚟，攞水，俾我，水，好，俾水啊，水。每年怪談攝製隊都會收到嚟自世界各地嘅求助個案，希望師傅可以親身去幫手驅鬼。而喺攝製隊身在泰國拍攝期間，就收到一間療養院嘅院長向我哋求助，所以攝製隊就立即趕去現場。根據院長早前喺電話裏面透露，近呢一年療養院發生唔少鬧鬼事件。當中幾位病人更喺同一個地方吊頸自殺，因而令到療養院裏面嘅工作人員人心惶惶。所以院長今次專程請師傅嚟到，希望佢可以作法驅走冤魂。佢嗰個地方如果係發生啲事多咧，如果冇真正去做個超度啊，或者做得唔好嘅，咁佢嗰度嘅負能量係特別強嘅。佢特別強嘅時間咧，你知道啲療養院嚟到好多病人啊，或者好多另外嘅人喺度，咁佢嗰啲人咧，亦都個意志未必有咁強。佢冇咁強嘅時候，佢嘅負能量亦都係可以相對上嚟受影響啊！本來醫院就成日都有死人啊，或者療養都有啲死亡嘅個案，但係死得佢甘心又唔甘心。可能以前有一啲係喺度死亡嘅，或者過身嘅，佢係唔甘心嘅，咁佢就停喺度啦。咁佢就揾替身，可以講係打麻雀差過人啊，咁啊即係揾人㗎嘛。呢個地方好潮好潮好陰添。好陰。你而家你就嚟到呢度，你個羅庚上嚟講啊，我哋呢度都一路不停係唔定㗎，穩定，完全唔穩定啊！你睇到㗎嚇。呢個門裏面咧，其實係嗰個叫保安房。以前咧就係嗰啲保安有，即係有保安喺度站更嗰啲咧。咁但係咧，佢話經過嗰啲事情發生之後咧，就越嚟越少人肯喺度做嘢。所以燒親啊喂！係好暈喎。係啊，呢度啲
啲氣又唔夠啊，同埋本身嘅陰邪都好緊要嘅。咁如果陣又可唔可以離開啊？唔得，嗱呢一度上嚟講咧，我就做咗結界喺度嘅。總之有任何情形之下咧，你都有經驗㗎啦，唔會搞到你。不過咧嗱，我就唔敢肯定佢出現嘅時候點，可能你個背脊涼嘅，可能好似成個想紅入呢度，但係佢未必紅到，你一定要定，一定要定啊！咁或者喺呢度會覺到嘅，我唔知道啊。天靈靈，地靈靈，枉死冤魂。聽到。OK。你哋 Q 我就開始。咁我哋走先。好，我哋走先。咁 OK 啦。咩事啊？聽唔清楚，講多次唔該。邊個人唔知做乜嘢？邊個人唔知做乜嘢？不如我哋出去睇下先咯。好似話咩師傅跟住叫我哋過去，師傅嗰邊有嘢啊！走，我出去睇睇。小心小心！出翻去師傅上嘢。邊度啊？但係你過翻去。啊喂，位置啊！唔該，你哋喺邊個位置啊？喂！我就出嚟啦。喺嗰邊啊！左邊啊！左邊啊！左啊！喂，捉住佢，捉住佢！佢俾人上身嘅，佢俾人上身嘅，捉住佢！係，得唔好事先。係，子丑人咪神住身尾出頭。嚇，唔好理啊！走先啊，走先，唔使理我。阿爹，阿爹行咗邊啊？得，冇事冇事，放心。嚇，得啦。阿偉，知唔知你哋阿 Ben 嘅位置喺邊？佢上咗身㗎，個男嘅上咗身嘅，唔拉住佢真係唔得掂嘅，一陣間出事㗎啦。喂，喺呢邊啊喂！阿 Ben 有冇事啊 Ben？喂呢度喂！揾唔到啊！喺邊？師傅，係入去啦，拉佢出嚟，拉佢出嚟，呢度，拉佢，好得啦，扶住佢先，唔好理啊，扶住佢先，俾人扶住，起身，攞水嚟，揾人攞水嚟。喂，揾人幫手啊！揾人幫手。嚟，頂住佢腳啊！俾人幫手。好，抬出去先，抬出去先。好，我出去先啊，等等。我出去先。好，我出去先。行開，喂，行開，走開去。擺喺度，放喺地下，擺咗。而家點啊？師傅而家點啊？唔好理先，等下搞掂。喂，臭啦！喂，攞啲水，阿師傅。師傅淋一淋先，師傅。哇！師傅話得好臭啊，屎嚟㗎！喂，揾毛巾，揾人攞毛巾過嚟。佢暈咗啊？點咧而家？等先。OK 啊。嚟攞嘢俾我，等我整醒佢先。有，去揾啲醫護人員嚟啊！嚟。師傅話：俾鬼上身嘅人，因為被陰氣所侵，身體會受到極大嘅負荷，所以必須盡快為佢驅走惡靈，唔係後果非常嚴重，隨時會有生命危險。俾條筋我，用一。哎呀，哇，好臭啊！經過我哋詳細調查之後，佢唔係療養院嘅工作人員，亦唔係病人，只係附近嘅居民。
對於自己嘅背景，呢位女子唔願意透露，亦唔肯解釋點解佢會喺醫院出現。但師傅就同我哋講，據佢嘅判斷，呢位女子應該唔係第一次俾鬼上身。由於佢相當抗拒我哋，所以拍攝亦未能繼續落去。喺胡志明市有好多固有嘅建築物，都有超過100年嘅歷史，亦留下大量戰火嘅痕跡。而當中唔少嘅鬧鬼傳聞都同越戰有關。gặp mặt trao đổi cho các ông bà và các anh em chiến sĩ, mong ông bà chiến sĩ đừng sợ hãi gì cả。你話統計真係，即係由法國時代到而家啦，呢間咩成地都係城市。係啊。即係除晒衫褲沖涼啊嘛，男仔佢哋成班，咁啲衫褲就劈開一邊，連衫褲都唔要咁樣走出嚟。做緊合嘅時候，我聽見有一個男人喺我耳仔度，但係我哋3個女工啊。呢一晚，攝製隊就嚟到一間被廢置嘅劇院，而當中鬧鬼傳聞不斷。附近嘅居民聲稱，每逢晚上子時左右，就會聽到好多腳步聲同慘叫聲喺劇院裏面傳出嚟，情況有如當年戰死嘅亡魂喺屋內流連徘徊，冤魂不息。而就我哋當日在場所見，劇院的確陰森恐怖，更傳嚟一陣陣異味。喺越戰期間，越共同美軍戰火不斷，死傷無數。而胡志明市呢一個劇院，亦都曾經係佢哋嘅戰場之一，雙方都有唔少死傷。後來大部分嘅屍體都俾人埋葬喺劇院舞台嘅底部。幾十年嚟，劇院曾經多次鬧鬼，有人更聲稱見到疑似士兵嘅鬼魂出現喺劇院多個地方。喺而家，劇院雖然已經荒廢多年，但仍然有年老嘅一對兄弟將樓上嘅包廂改成住宅，而佢哋對於呢度嘅鬧鬼事件亦都習以為常。啲戲院又點都係嗱喳啲噶啦，因為我哋68年打仗啊嘛，咁即係有咗好多就死咗喺度。即係以前我哋未解放嘅時候，我哋叫做老鼠啊。嗰啲老鼠死咗喺度。老鼠咩意思啊？即係老鼠，我哋叫月共啊。我哋攝製隊聯絡到當地一位叫做玉姐嘅女法師，佢將會以詠唱嘅方式將法咒念唱出嚟，以召喚冤魂現身。而我 Rachel 同 Uni 就被安排即席喺荒廢嘅舞台上面化上大戲裝，吸引冤靈現身，再由玉姐超度亡靈。
佢做乜嘢啊？嗱，邊位都好嚇，既然咧你本身會來借燈玉童身中，希望是男是女或者是邊一位嘅孤魂都好啊！你竟然今日借以呢位玉童到來喎，咁樣呢，希望你本身在此，能夠顯示你靈蹤啊，顯示你本身魂蹤。Yuni 有 Rachel 啊 ，Yuni，佢仲唔醒啊？點算啊？使唔使落同請神落嚟同佢講嘢啊？會唔會請神落嚟搞會好啲啊？我扶住佢，我扶住佢。攞。係啊，着燈啊！火燭啊！嗰邊有火燭啊！呢邊有火燭啊！攞開！呢邊火燭啊！哇！死啊！扶開咗你先，唔該揾人幫手扶開咗你啊！呢邊火燭啊！唔該揾人抬重嘅。冇，唔怕。攞水。我燒到 Yuni 啊！快啲揾人扶佢，仲怕你快啲趴！我趴咗喺度啦。啲火佢打好長，我台俾軍人嚟。我頭先下邊嗰個人。Về tới rồi thôi, này giống như nè, xả xác xả hồn đi, nhập chút xíu được rồi, là coi nhân biết về rồi, không sao đâu. Em simpan đi kìa, tham. Chụp cô, quay, chụp cô. Lái xe này á. Sáng rồi. Sáng rồi. Đây, thôi nè. 據玉姐所講，我哋成功請冤靈現身，但由於附身嘅亡魂過於虛弱，未能夠同靈體作直接嘅溝通。一拜行無厘頭佛啊，八拜本家本宅啊，地頭本境過往先靈能夠做燈仙界。完成招魂儀式之後，玉姐叫我哋燒翻啲冥鏹，以拜祭亡魂。喺過程中，我哋其中一位工作人員就睇到一啲嘢。跟住阿元哥就過嚟拍緊我哋啦，跟住喺佢隔離嗰度咧，成個咁企喺度咁樣。我影緊呢個 set， 影緊個燈，即係嗱 camera 睇睇。呢度呢個 set 咧，嗰塊鏡後面咧，我唔信㗎，但係我見到我知係有嘢咯。但係咧，我而家解釋唔到係乜咯。咁我見到鏡後面有嘢行過，係好高嘅，7尺幾咁樣。咁啊慢慢咁樣打橫 track 過咁樣。之後屋主亦請嚟一位法師去到劇院驅除惡靈，而呢個師傅就利用加持嘅油同火去到劇院嘅每一個角落，將現場嘅孤魂野鬼驅趕出去。創全裝收在南門需要應拜拜為我騰貴，陣間速對，神通光大法師啊！原來耶，現在啊，分咩會收在南門需要頭咧，應拜拜為我騰貴，陣間速對。邊度嘢打崩佢喎！神火，燒人成山，燒鬼面貌，共太神龍偷槍跟入嚟吹。
喺泰國，唔少人都會拜神拜佛或者養古曼童，藉此增加自己嘅財運。而近年就興起另一種潮流，香港以及國內唔少藝人每年都會去到泰國當地揾高僧，做一種推金法事，將金箔推入身體，令到自己財運同埋人緣運增強。而另一種賜符紋身就係將佛教嘅法符紋喺善信身上，每年善信都必須要揾返師傅進行加持。我將乜用呢？今日ผม將乜ผมมาอยู่เบื้องมาซ้ายก็เชิญพระเดชพระเดชละสุภาวันพระเดชละสุภาอภพระเดชละสุภาปฐมพระเดชละพระอังสังยังนำมาสู่วิถียุงสิมงเจยังกิจสักเกสามองค์ปฐมมาจากสัพพะพันธะขาตระธรรมนัตโตอิสุสิมันดาไทยวิสังสังโนปะตะกาปาวันสุปะสัง當日師傅亦遇上善信求助。師傅喺度嚟嘅。驚啊！你驚啊！師傅喺度啊！OK 啊！好啊！其實唔止東南亞，全個亞洲近年都越嚟越信奉呢種催運法，因為呢一種儀式難辨真假，形成唔少不法之徒有機會緣木運珠，所以好多時都會買到假嘅佛牌，就連泰國嘅街頭都會有好多假佛牌兜售俾遊客。當中最受大眾歡迎嘅、叫價最高嘅首選就係蝴蝶牌。而今次我哋攝製隊就收到一位國內嘅善信向我哋師傅求助，聲稱自己係透過朋友以10多萬人民幣買咗一個蝴蝶牌，所以師傅就帶咗佢去到蝴蝶牌嘅發源地去驗證真偽。佢話呢啲牌咧喺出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模仿係咁做，不過咧佢嚟講呢個係唔係佢做嘅。不可能的，我買跟朋友買的是2萬塊錢的。我跟最好的朋友買，不可能的。12萬人民幣嘅。12塊錢的，是2萬塊錢的。一早我都話啲問題㗎啦，咁呢家嚟到師傅面前，咁你可以對真假，師傅唔會話俾你聽，假嘅唔會話真㗎嘛。嗱，通常真嘅嚟講咧，第一除咗師傅做嘅手工啦嚇，亦都聞到佢有7色花嘅香味㗎嚇。咁後尾有7寶石㗎，唔同嘅寶石嚟㗎。咁所以好容易你會分得好清楚嘅。因為帶咗好嘅咧，你一定係個運氣好㗎嚇。如果唔係咧，你變咗你帶咗假嘅，第一冇呢個作用啦，第二上嚟講可能會拖累你嘅運氣添。所以師傅喺最後就叮囑所有善信，如果要購買或者進行一啲法事，最好要小心選購，以免得不償失，嚴重更隨時招上惡靈纏身。驅魔喺西方通常由神父負責，而喺東方就係由法師或者靈媒施法解決。喺道家嚟講，俾邪魔附體嘅人，因為一個肉體有幾個不同嘅靈存在，所以佢嘅思緒會好混亂，
經常會胡言亂語，而外表上佢嘅眼神亦都因為集中唔到精神而比較散渙。我哋喺泰國進行拍攝，通常都只係會遇到一啲關於解降嘅個案。不過今次我哋竟然碰上一個懷疑被妖靈附身嘅女子。我拍唔拍得？唔拍得。係咁，我哋過咗去啦。做咩？เดี๋ยวขอมีกั้นนึง唔俾拍喎，唔俾拍，偷拍。我哋怪談攝製隊遇見呢一位懷疑被妖靈附身嘅女子，喺廟宇內尋求法師協助。當日所見，女子行為怪異，為咗進一步了解，我哋亦主動要求進行拍攝。อยากให้ใครมายุ่งกับเขาครับนี่ก็เป็นอย่างนี้ครับเขาไม่อยากให้ใครมาคุยกับเขาเลยเขา都係佢話佢今朝係佢叫佢嚟帶過嚟嘅，自己唔舒服。唔係神經有嘢，係根本上3日唔見7白。ทำไมล่ะทำไม佢捉住我手唔放咧，咩捉住我啊！好啊，行開先啦，好怕啦，要把佢自己走。哦，好啊，好啊，自己走啦。哦，因為呢個始終唔係我哋嘅。哦，好啦，好啦，咁唔好，我哋唔好。懷疑俾妖靈附身而神志不清嘅女子，原本情緒都好穩定，但後嚟喺馬路上，佢又突然失控。佢哋未嚟奶。我哋咁喎，係咁清出馬路喎。如果咁，我哋跟一跟去睇啦，橫掂都係咯。而期間亦都有一位高僧經過，亦聲明佢係俾邪靈附身，但佢自己就無能為力。其後佢爸爸再帶咗佢向另一位法師求助。據講呢位法師就係呢條村嘅路士。路士喺印度教入面係解作修行者，佢哋一般都係修行多年嘅苦行僧，法力高強，驅魔嘅法力最為了得。มาทำไมออกมาจากทีมงานที่ฮ่องกงครับมาไหนนะเดี๋ยวนั่งรอเดี๋ยวอยากช่วยนะอาตามาตาตาเตเดียมกังคังโยกาตาบาลิเกทังสังเปโยโกกังเตเตสิทัปานโยอากิโลโกเตอิมินังคาถาเทโมอาจารย์มีคนใจผมมาช่วยชื่อนางอุษานะอาจารย์ต้องช่วยได้นะอาเกโยตาจาสมาตาเลเกโกเตเตสิทังโกโกเกยังกาลาอาทิเปเกตะโพวาสังเกตังยาเตโตเอาใส่ถิงมาสิอาจารย์ช่วยให้ด้วยนะครับได้เป็นอะไรเนี่ย มาใกล้ๆหน่อยลูก เดี๋ยวให้เขา ให้อาจารย์ทำให้นะ เดี๋ยวจะได้หายลูก โอ้ยเป็นอะไรเนี่ยดิ้นลูกอย่าดิ้นนะนะเดี๋ยวหายลูกเดี๋ยวหายนะจ๊ะจะหายนะ
三文二七，七拍歸位。馬來西亞一直有唔少鬧鬼嘅傳說，而當地民生報嘅記者早前就向我哋透露，喺金寶有一間祖屋，可以話係當地嘅第一凶宅。呢間平房式嘅祖屋，以前曾經住滿人，非常熱鬧。但20年前突然接二連三發生自殺事件，後嚟鬧鬼情況嚴重，結果幾乎係一夜之間，所有住客都慌忙搬遷。而家只剩低最後一戶又濃又慢嘅老翁。呢一間荒廢嘅空屋，已經冇人敢走近。今次我哋會進行一個大型嘅招魂儀式，除咗我之外，攝製隊仲邀請咗嚟自廣州嘅2位女主持 Joey 同 PC 一齊參與。呢度左右同埋上。經過攝製隊一番視察之後，決定將我哋3位女主持分批作招領。我哋被安排去到3間不約而同發生命案嘅房間進行招魂法事，而我哋亦要扮演死者嘅親人，召喚先人現身。大家亦都唔好意思啊，因為結界喺呢度，有啲咩你哋唔好走過嚟嚇，有咩事我哋會自己去處理啦，好嘛？唔該晒你哋。我哋今日嘅任務係做咩咧？點解要你哋咁樣咧？係由於呢度佢哋所有自殺又好、服毒又好嘅靈體咧留咗喺度，所以令到呢一區域嘅所有人都成日都係自殺啦，或者騷擾到呢度嘅居民。咁所以我哋做一樣嘢就係用你哋去嗌翻佢走，而你哋今日係扮演住佢哋屋企人嘅角色嗌翻佢走。嗱，總之都係有一樣嘢係最緊要。即係我上邊有啲結界位做咗喺度，即係個安全位喺度。總之有任何嘅事發生，任何感覺，任何嘅嘢，唔好矛，千祈唔好飆出窗口，飆成可能拉你出去麻煩我哋啊！我俾條火符你㗎，即刻攞個火機點咗一掟上去上面，呢度就保住你㗎。佢順便偵測到呢度。聽唔聽到啊？應唔應該？其實我係驚我擺錯咗。我都話我教我唔做。你睇你啊！係咪終於上啦？B3啊 ，B3係咪 ？B2 冇寫 B2 喎。
呢度啊嘛？冇見到有蠟燭喎。咁呢個結界喺邊啊？而家揾到啦，點緊蠟燭。Joey 同 Rachel， 你哋上去2樓 stand by 咗，揾咗自己間房先。我而家已經喺803F4門口啦，係咪入去點咗支蠟燭啊？冇錯，係啊 ，Joey 你可以入去，你揾到就。住啊，我哋做嘢㗎咋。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我想問咧，間屋裏邊一共結界喺邊㗎？我睇唔到啊，因為你問我啦，咪入去點咗支蠟燭啊？我而家應該點啊？翻佢個太太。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你揾蠟燭，屋裏邊嘅蠟燭點着晒佢。意思啊，你做嘢好 ，Rachel 同阿 Joey， 你哋等一陣，你要等，而家先會進行咗 PC 嗰個位嗰度先嘅。3個一齊嘅時間咧，有咩事我哋趕唔切㗎。我哋搞咗啊！我係咪將個骨灰龕擺喺個梳妝台門口、梳妝台上面，同埋點着支蠟燭啊？你前面有張結婚相，相嗰個男人就係個死者。你而家攞起張相，攞起張相。我已經攞起咗張相啦。行翻出門口上邊，門口旁邊咧，你望一望上邊有冇勾嘅？個勾就係佢吊頸嗰個位，下邊有塊鏡㗎，你會見到。我見到啦。你攞住張相，企喺塊鏡前面，面向住塊鏡，因為咧，佢如果出現嘅時候咧，要用鏡先會見到佢嘅，你肉眼見唔到佢嘅。咁我而家係咪就咁企喺呢一個位？呢個位係咪就係結界啊？係冇錯，冇錯，啱㗎啦。正話講咗俾你聽啲嘢做咧，而家上到大家分別做翻自己嘅嘢，唔開始唔同你哋講嘢住㗎啦。如果唔係咧，一路講咧，個靈就出唔到嚟㗎啦嚇。
要走啦。許志恩，我係許志恩，大家姐、二家姐，要走啦，唔好留喺度害人啊！點解兒童都叫佢哋快啲啊？聽到好多聲。阿嫲，陳楠，你翻嚟啦，對唔住啊，阿嫲。師傅啊，裏面有房啊，喺我後面啊！出去先，俾佢行出去。來先，來先，乘機來先，乘機來，辛苦你老。俾人扶佢，俾人扶佢。嗱，俾佢來，小心啊，咪跌埋落去啦。俾人扶住，俾人扶住坐嚟先。師傅，有嘢好似摸我隻腳咁啊！你仲頂唔頂得住阿祖兒？如果頂唔住，即刻開聲，我哋揾人同佢落嚟。唔得，佢係咁摸我隻腳啊，同埋我隻左手真係痹晒啦！佢喺門口嗰度啊，師傅你上嚟救我啊！上去啦，俾人上，佢頂唔住噶啦，唔好喺度啦，叫佢落嚟。上嚟，快啲上嚟！上手！快啲嚟救我！曾經好多人同我講，師傅，我見到鬼啊！佢一團煙咁樣，好快就唔見咗，好恐怖。究竟係咪真係鬼嚟咧？咁我反而會問你，見到之後，你嘅腦入邊係咪有一副面孔喺度浮現啊？嗱，因為真真正正感應到靈魂嘅唔係你對眼啊，係人體入邊嘅靈魂，而腦袋所浮現嘅面孔就係佢死前個樣啊。亦即係話佢嘅屍骸，如果你真係見到嘅話，